大家好，我係香味油。今日咧，我玩競爭者咧，邀請咗一位朋友喎，就係佢啦，呢個 TW Alex。OK， 咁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 啦！感嘆號已經開始，各位觀眾已經開始啦，真係並不想面對喎。邊個啊？做創作者真係好難，好揦脷啊！好鬼難嘅，好難。先用一下小刀啦。咩啊？你唔係熟悉用電腦啲嘅咩？我依家係咯。好咯，咁點解你會話電腦有啲問題？畫面有問題，滑鼠有問題，睇下你有冇電啦。哇！走咩啊？幾有錢？唔夠。唔夠。公仔。邊支？全程邊支好冇？咁多位唔好再話我用自動射擊啦。佢有話你咩？哇！邊個用噴火槍？有錢死！哇！死開！小刀。電腦冇話屙肚啊！電腦屙唔到肚啊！電腦屙唔到肚係邊個唔知？手機人唔知。除咗外掛咯，反正我冇外掛。咩啊？你唔係話有小外掛咩？我唔係外掛嘅。張柏寧就係啫。物質都係啊。張柏寧係呢隻啫，外掛之後一封咗。哇！咁火嘅佢。咁我用火槍。咁我啊受夠啦，噴一下火先啦。先噴吧，噴一下，用火幫佢沖涼啦。我用火幫你沖涼啊！燒雞髀。科秒啦。科秒。哇！搞咩偷襲啊？我用刀仔。咩料？搞偷襲起有似你。起有似你搞偷襲啦。搞偷襲。科秒。好勁哇！佢課金一個喎，喂，用佢課金㗎。好似外掛咁喎，好勁啊佢，有料到。要來了。有料喎。冇啊！驚啊！喂，又嚟了，用 sniper 啦，真係啊！喂，想點啊？鬥唔過啊！我好咩喎？死開！喂！我外掛。唔係外掛，係 play to win。跟住電腦啊！唉，個 play to win 真係咩啊？你噴火槍就算有 auto 你都冇用啦，噴火槍。雖然都有用嘅，但係噴火槍係勁，邊個唔知？我儲鎖匙買噴火槍。哦，噴火槍你有排儲喎，400喎。我126啊，120。400要時喎。慢慢玩，慢慢儲啊。我都係慢慢儲，我儲咗勁耐。我儲咗半個月到126。我半個月先126。因為我唔係成日玩嘛。我差唔多我2至3日就100咯。路口。喂。唉，都好嘅。電組好喎。O K 嘅呢個都。呢個 O K。挺好的。呢個很好啊。挺好的。直接。
噴火槍，噴火啦！哇哇，6 7走咗，let's go！哇，笑死！贏啊！輕輕鬆鬆贏了，一嚟又贏啦！好勁啊！輕輕鬆鬆贏，唉 easy 啊，一連勝啊！係咯，好快一連勝係咪？唉，太簡單啦，一秒過去就完咗啦呢局，幾勁！太 slow 啊！呢啲唔係 pro， 呢啲係運氣。我太有運氣啦！運氣爆滿喎！我哋運氣爆滿喎，充足喎， 100% 啊！充足喎。可憐的小孩，我電腦好啊！可憐的小孩真的很可憐。哇！哇！即講即中喎，梗係唔係 sniper 啦？要我會用小刀，哈哈。我唔用小刀先，我用鐮刀。嚇？鐮刀？用鐮刀？嗌走了，嗌走先。電腦喎，個電腦兩個。我唔係安好啊！你唔係用爪刀嘅咩？哇！勁！你唔係用爪刀咩？我教咗隨機啊！隨機啊！我原本個皮膚我有啲，我無端端開始有啲想用，之後會有啲中意啊嘛，之後我咪開始練隨機咯。走，又搞掂。哇！走啊！同我鬥飛刀，過嚟。哇！啤牌同你鬥。係㗎。泰國人，成個黑人咁黑，啡色人。李曼啊佢李曼嚟嘅。啡色人啊！佢李曼啊！哇！嗰個電腦95等嗰個，好似黑人，那一個是小朋友啊，可憐的小朋友。哇！呢個 pro Get out! Get out! 好了沒？喺邊螺絲啊？真的是啊，跟你靠背嘅。死！我用 katana 仲唔死？用 katana 冇用。你唔會死啊 katana。katana 人哋可以知你幾時用噶嘛？西下死我！喂呀！臭電腦！借我啊！大仔。邊嚿鮮味啫 ？katana 少103個 level。咁強啊！機窩插 B 鞋啦，真的是啊！機窩插 B 鞋。機窩插 B 鞋。哇！蝦我！機窩插 P 鞋啦，機窩插 P 鞋啊！機窩插 P 鞋。機頭啦，機佬。各位。機樓啫，機樓。各位。機樓啫。媽。機樓啫，機樓。咦？個95 level 啊，不停跟住我啊！佢好勁喎！救命啊95你嗰個變態狂好勁。哇！咩事？哇！我完全睇唔到嗰敵人啊，好恐怖啊佢！一點咯。噴佢啊！一打2話啦。OK。呢個啦，好困難。多嚟。哇！咩料？什麼事情？我匿埋咗喎。什麼事情？匿埋咗都可以死啊 ！Easy。
唔好再用噴火啦，先生，唔好噴火啊！喂，噴咩啊噴？哇，仲咁樣？燉咩啊燉？牛燉啊？食牛筋啊！食牛筋啊！唔係大晒咩？即係火箭筒。我想哭苗啊！表。啊，好想要狐狸刀啊！買咯，買皮膚霜咯。真係買皮膚霜啦，儲咗10張券，等佢個商店出我先買啊！哇，對面咩事啊？咁高等嘅？哇！唔係喎，238，238嗰邊喎。慘啦！完蛋咯！完蛋咯！唔知了。Hacker 嗎？問好。救命！哇，果然係高手喎！果然高手啊！果然高手存在啊！會唔會殺死我啊？呢個，哇，好勁啊！點解你咁中意用飛刀嘅？我想問，係咩意思？你咁中意用飛刀咧？係哇！知㗎。驚流啦！飛刀嗰度跳咩舞啊？唔係喎。又似你。綠帽啊！點解似一個 YouTuber 咧？238。完全唔知。238，好似有個 YouTuber 過去。我靠你啦呢個200幾嘅。去邊啊？哇！用槍嘅，呢個得擊步槍嘅打到打都冇用啦。喂，戰鬥火！戰鬥虎。喂，係又似戰鬥虎啊！好，我都用戰鬥虎。咁我都用一下，我都用一下啦。戰鬥虎啊嘛。好，我唔用戰鬥虎，我用吉他。哇！邊個呢個先？先嚟一些知嘅東西。吉他。Easy，跳舞啦！跳舞啦！我蹲你。牛頓。矛盾。哇！藍刺彈吉他，咩事？驚流啦！傻快！咩料啊？咁強嘅你哋？綠帽。紅帽啊！小紅帽。乖呀！啲咩帽啊？好勁咩？咪咯，好巴閉呀！打爆。好巴閉嗎？這個帥哥，好巴閉嗎？問好。Barbie girl， 瞓覺啦你，瞓覺啊 ！Sleeping time。戰鬥虎。Sleeping time。戰鬥虎好勁。戰鬥虎係勁。扣高血啊嘛。我在用 shotgun 啊，還想過了，拜了。這就是 shotgun 的威力嗎？Yo，搞掂，燈，牛燈。啱啱好似好似都唔得出。仲想贏？我哋唔可以俾佢贏啦而家，反敗為勝。嚟，過嚟，做得好，過嚟送死啊！一齊飛過嚟送死吧，山路，拜拜啦小刀，一開頭唔見你用小刀。我喺你上面踩啊，咁點啊？好勁啊！仲喺度扮勁啊！哇！
What？ 哇！屙肚啊！我肚屙肚酸。咁。食雞的人，食雞高手，PUBG 高手，咁我唔準。哇！想點啊？喂，陣間我哋殺咗個 sniper 嘅人先啦，sniper 太勁啦，殺咗佢先啦。哇 ！Take the L 啊！死定。L 高手啊！我仲唔炸俾你？你炸唔到佢。我唔理呢個廢。我靠！呢個廢。佢死啊！咩啊？咁勁嘅佢。L 做跳 L。夠膽咪再嚟。冇膽鬼。我哋仲有一鋪。唔係，我哋玩多兩鋪啦，玩多兩鋪。我哋唔忿氣。讀分書咧，歷史啊！我哋扮低手。扮低手唔係應該係扮新手咩？咩低手？咩低手？冇聽過喎。低手冇聽過咩？冇聽過，我就聽過新手高手，我冇聽過低手。我聽過低調咯，但我冇聽過低手咯。低手啊，真係比新手勁啲啲咯，唔似中間。我冇聽過喎。冇聽過，我冇。建造。哇！好低 level。She's so perfect. blah blah blah。咩啊？我哋扮新手啊！而家我哋都好 noob 㗎。其實我哋好 noob 嘅。我哋係 noob 到爆啊！太耐冇玩啦。我哋嘅 level 有咩？又唔好驚。有啊！我少都厲害㗎咋。哇 ！shotgun 好，似 shotgun 仔。仲喺度用 auto shoot， 仲喺度用 shotgun， 仲喺度邊攞絲。用刀仔啊！嗱，我話你好渣啊！我哋唔算勁嘅。觀眾睇到你 level 好，但係其實係根本係勁差，廢爆 out。我係特警啊！特警？特警啊！死我！盾牌啊我唔俾你轉財，蠢材！射我冇盾牌，我有盾牌，但我唔用。走開啊！小刀 ，get out！我冇用刀仔。掉！我隻眼好痛。我隻眼好痛啊！Abligato。係喎，用 shot。左輪。喂呀！雙胞胎啊！左輪。我用 shotgun。佢用左輪啊，大佬，用 rifle 啊。左輪啊又點啊？我炸死你先啊！左輪真係好高㗎。蛋最高啊！拉小刀最高。咩 sniper 最高？你個 auto shoot 唔好再嚟啊！明知我嘅弱點就係 auto shoot。真係好。O.K. 我知啦，佢死定。卑鄙小孩，你死定啦！卑鄙小孩，你死定啦！卑鄙小孩，你死定啦！我睇你點打我而家。我直接飛過嚟。十字弓勁啊！你話？二弓兩下死開啊！哇，勁低傷。
哇！你用電鋸啊！鋸佢啊！電鋸的卑鄙，電鋸人啊！我哋變咗。十字弓好勁啊！用十字弓啊！變咗電鋸人啊！我而家，你媽我嗰個嘢真係電鋸人嚟㗎！你媽插喺隻手度啊！係啊！你火金啊！好型啊！電鋸人。我偷襲。啊！係啊，你後邊啊！哇！死咗添。攰死你！你呢個係低級版電鋸人嚟喎。你嗰個係高級版。唔係，你嗰個係舊版咯，我以為係。noob 啲嘅嗰個咯。RPG 啊！咁用 sniper。死開啦！扮 pro。係咪偷襲？勁你！邊嗱威？嗱 sniper 嘅威力。 RPG。哇，20分鐘。 RPG 好叻。這個 sniper 真的很好用啊，感覺不好。叫我勁，炸死你！甩下去。哇！死啊！死啦死啦！拔一下，先補一下喂。冇咗啊！我一燈我。我哋好叻㗎。喂，你唔好開始完，我換翻手機版。用手。唉，輸得好慘啊！唉嚟啦嚟啦，唉嚟啦，唉倒埋，唉倒埋啦。哇！解錯咗大錯咗啊！解斧頭啊！斧頭咁好，咁黑仔。要揀條。我揀重錘，我揀重錘。嗰就係 noob，newbie，trash，noob，get out，get out 咋？用咩槍啊？見唔見到我哋3個都係用近戰武器㗎？用槍啊！用槍。get out 咋？仲想同我鬥？中錘嘅真係好舒服喎，一嘢砸落去，一嘢全部死晒，好舒服啊感覺。用咩槍啫？仲喺度射你隊友，即係咁衰咩？黑心。哇！拖鞋啊，幾有事你？用拖鞋打我啊！誒，血板。好，你死定啦！用拖鞋啊，咁用爪刀同你鬥。get out 啦 noob！ 死開！無不能存在啊！呢啲陌生人不能存在。走啊！走夠未啫？好煩啊！人呢？我要追蹤佢，偷佢。我在這裡啊！睇你點鬥？用槍啦！哇！好叻啊！我咪真係勁咗好多人。超級厲害，超級厲害，感覺係。係啦。人用
用刀你啊，用刀。真真，仲想打我？仲想打我？最強好。完整影片啊！可以走夠未呢？點啊？人又走，你又走遮鬧啦，鬥唔鬥㗎？用小刀都唔係咁嘅，用小刀係近戰㗎，走嚟走去。抄我，做得好。拍扁你，扁咗喎。哈哈，笑死！黐線佬，黐線。笨，easy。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唔係啊。刀夠未啫？刀，用小刀啊！人用刀，你又用刀。喂，你拖鞋夠未啫？我哋唔係蚊啊，喺度攞隻拖鞋，日本拖鞋嚟㗎。你又唔係日本人，呢個新加坡 server 嚟㗎，又唔係日本人，用咩拖鞋啫？get out 啫，咁鬼都知。easy 啦，咁係啦，結尾，這裏再見，拜拜。